咁民主黨咁佢係。喂，民主黨都有啲人唔加入啦，大佬，民主黨好多都另外起隊啦，同埋你可以個人名義支持呢一個嘅5區公投運動啊嘛，馬田都嚟，你可以加入馬田嗰個嘅組織噶嘛，所以我係對黃即係咁多個人，其他啲人都冇乜期望噶啦，特別你講嗰紮學者，但係即係當然即係可能過去睇錯人啦，係嘛？即係黃碧雲呢次嗰個嘅行動，我自己覺得又俾我了解多啲學者嘅一面咯。唔係你講黃碧雲要講清楚，因為另外一個寫小説嘅黃碧雲，講民主黨嗰個，民主黨嗰個啊，因為過去即係寫小説嗰個係不問呢啲，即係嗰個唔講呢啲嘢。喂，頭先因為有樣嘢，我諗好多朋友都想問你哋啦，因為阿梁美芬而家嗰個佢話聲稱今個禮拜內你會提出一個私人動議，佢撤回咗啦嘛，好似。嗱，如果唔係你立法會主席揾政府批准佢先得㗎，大佬。唔係，好似都冇遞啊，今日。冇遞啊，今日遞。點解今日遞㗎嘛？我聽講話冇遞到㗎。如果遞咧，嗰個投票個狀況係點嗱？因為呢個應該係私人草案嚟。要呢個就要分組點票，分組點票。咁係咪我哋可以就？唔係，如果民主派個好似梁耀忠、馮檢基，我哋咁就瓜得啦。有部分人失蹤咪得咯。哦。好簡單啫嘛。哦。但會唔會話即係佢如果唔係今日提出呢個議案喺？你哋辭咗職之後，咁會唔會嗰個直選嗰個組別係少減幾票？少減會相對地你個分組投票，因為計出席人數嘅一半啊嘛。哦。咁如果到時原本有即係30個，加得翻25個，你主席冇咗啦，主席上咗神台啦，咁變咗24個。咁如果24個裏面到時得有20個出席，你20個再有啲去到有啲去到失蹤咁，咁淨係得翻保皇黨佢哋可能10票8票過㗎啦。佢幾多先係 quorum 啊？先夠？冇嘅，總之係全個立法會嘅即係出席，即係人數嘅一半出席。咁跟住出席裏面嘅分組就已經得㗎啦。你分組裏面，譬如有時直選嘅出席多，功能組會出席少㗎嘛。總之你出席嘅人士嘅投票嘅一半贊成票，OK，棄權票都計埋在內嘅。總之你譬如你總共你得21個嘅話咧，你就要11票。咁其實而家你哋有冇考慮過出現呢個情況嘅機會或者應對方法咧？我俾佢做啦，我都話咁幾開心啊！如果佢做到，我同毓民可以即係做幕後做呢個嘅助選，唔使選，你揾啲5大天王出嚟咯。話到時5大天王邊度可以拒絕啦？你話仲好玩啊！我話同埋我今日同即係講笑咁講啦，我話仲好嗱，譬如我哋即係5個唔俾選呢，咁咪同公民黨傾訴咯。咁啊九龍東咧就叫阿土出嚟選，得咗梁家傑冇得選啊嘛。咁你新界西我咪俾張超雄出嚟選咯，係嘛？咁幾好玩啊！咁可能呢個嘅新界即係當然我哋自己區嗰啲梗係最好揾翻社民連出嚟啦。如果有得換嘅就換，冇得換嘅我哋咪揾第二梯隊，再唔掂嘅咪揾4大天王嗰啲出嚟咯。係嘛？幾好玩啊！我一定俾3個後生仔去選。係咯。等佢哋提早做立法會議員。換區啊嘛，可以換區都可以3個㗎，係嘛？因為你要俾阿土嘅話咧，我哋一定要揾個區同埋呢個公民黨換區啊嘛。所以我驚你乜啫？你最好即係搞啊！到時啲民怨民憤仲勁啊！我哋唔係睇而家嘅，我成日講90幾次。同埋唔係睇個人啊嘛。我哋唔係睇個人。佢哋成日覺得咧，我哋要自己，我哋唔係睇個人。晨早都話咗我哋可以唔選咧，唉，即係講你又唔信。佢哋唔信㗎，佢哋唔信㗎，因為佢哋做任何嘢都唔信喎。因為佢哋做任何嘢都係睇個人嘅利益啊嘛，呢係功能組別嘅思維模式啊嘛。佢哋做任何嘢，支持任何方案，同政府傾啲乜嘢，最後翻嚟就係我有咩質素先。呢啲算唔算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啊？嗱，頭先你講其中一個啦，有另外一個都要喺呢度，你可同啲聽眾交代下。但假如就喺辭咗職之後咧，佢哋如果係透過一個方案停止咗對今次補選嘅撥款，咁會點做咧？嗱，呢個產生一個新嘅憲政違憲啊，大佬！違憲會產生好多個問題。嗱，如果佢真係因為個條例講明喺合理時間裏面佢要即係補選啦，咁當然合理時間你4個月唔夠可以5個月，5個月唔夠可以6個月，咁你要解釋咩合理時間啦？因為佢冇個時間規定一定要幾多個月內必須要補選。但係你嗰個即係時間你唔可以無限期拖延。譬如你6個月、7個月、8個月都唔補選嘅話咧，喂，你立法會要通過好多財政預算同埋好多撥款講呢一個公務工程同埋有關法例你通過噶嘛？我今日講明啦，已經。如果你夠膽咁做，唔補選嘅話咧，你通過啲法例，通過啲財政預算，我就申請禁制令，禁止你使用，禁止政府使用，或者申請司法覆核，你嗰啲嘅法律係頒布無效，
係嘛？因為你即係剝奪咗，因為你嗰個違反個憲制嗰個嘅選舉條例啊，你冇進行個補選，令到5個委員空咯。咁所以佢未必夠膽做㗎，大佬，呢個憲制危機嚟㗎。咪之前有人提過咧，包括梁美芬喺個政制事務委員會即係提過啦。咁啊，林瑞麟都答得好清楚㗎啦。呢個係即係可能即係違憲嘅，所以希望各位議員咧都即係唔可以即係反對呢個撥款咯，係咪？咁啊，仲有啲網友亦都同佢計數咯，基本上可能唔使咁多錢嘅，係嘛？佢係都要作大。即係如果你用呢種咁嘅錢嘅規模，你就係要鋪天蓋地咁宣傳呢一個補選嘅，但係佢唔可能同你宣傳呢個補選嘅，佢唔想你投票率高嘛，係嘛？咁而家已經係啦。咁仲有啲做緊呢樣工作嘅人，佢基本上亦都係一個全職嘅公務員嚟㗎嘛。咁佢投票就好多票站嗰啲全部要額外俾錢嘅嗰啲，雖然咁但係就佢條數唔係咁計咯，係嘛？即係佢一定要製造一個你浪費公帑，即係招市民怨。嗰個印象咁，下一步就係做呢啲噶啦嘛，所以我哋係逐步逐樣要去拆噶嘛，係咪？佢逐步嚟噶嘛，係咪？即係等於今日信報寫嗰篇9成齊經常寫噶啦，揼到我哋即係開花嘅，係咪？即係扭曲晒啲嘢啊，跟住話你要5成投票率先有，係嘛？咁啊乜啦，噏埋呢啲嘢，係咪？我哋幾時咁講過，大佬，係咪？所以你睇下呢啲報紙，連信報啊個社評都唔可靠嘅。即係個原因就係因為寫社評嘅人同埋佢嗰個總編輯基本上已經又係俾中聯辦搞掂咗噶啦嘛，係咪？咁啊變咗會咁嘅情況出現咯，係嘛？而家係登張蘋果度撐嘅咩？因為個肥佬黎係嘛？即係佢係撐呢樣嘢，咁佢呢個係一個政治上邊嘅咩？唔係明報今日嘅標題都好肉酸啊，好人憎係嘛？好人憎，即係都係有任何唔係賤格，呢啲咁嘅報紙係非常之賤格嘅，所以我不止一次喺度講嘅。張建波。即係呢披着所謂知識分子報紙嗰個外衣，係咪？即係喺度即係為呢個強權張目為虎作倀，係咪？呢個係非常之可恥嘅行為嚟嘅。話俾呢啲咁嘅所謂知識分子，呢啲報人，即係又係要掃去歷史垃圾堆，係咪？為咩啫？係咪？係嘛？今日寫篇社評嚟捧劉慧卿咁，係咪？即係你跟住就捧呢個民主黨。即係佢哋寫嗰個人都唔識啲會議程序基本嘅。佢而家嗰個做法係咩咧？規定我話俾你聽，佢個做法就係佢哋一定要捧呢一班溫和民主派。你明唔明啊？要捧呢班溫和民主派先可以突顯到打擊我哋呢啲所謂激進民主派啊嘛，就係咁咯。係嘛？下一鋪佢就一定要突顯你公民黨同社民連都係貌合神嚟㗎啦，係咪又製造你個分歧？嗱，呢啲咁嘅做法咧，老實講，我哋用個膝頭哥諗到佢會咁做嘅，因為唔止係用常識啊，唔使用個腦嚟諗啊，用個膝頭哥諗到呢啲報紙就係咁樣做嘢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對佢冇任何期待，我就一定通過呢啲節目，通過互聯網，通過我哋喺街頭嘅演講，我每一次落區咧，我都有一個快感嘅，係咪？你上網睇翻我啲片段，你就知㗎，好多人㗎。我最近去海麗村，哇，嗰個空地度坐滿晒人，企滿晒人嘅，你明唔明啊？即係哪怕嗰個人數可能講緊100-200人都好啦，你會感覺到。即係嗰個支持，同埋感覺到個溫暖，同埋感覺到你講咗之後，大家係明白你講乜嘅。喺海麗村有個16歲嘅小朋友揸住嗰個即係相機喺度拍 video，一路拍一路喺度講嘢，一路喺度問我問題。佢話我一定叫我個父母喺呢一個5區公投嗰度支持呢個公社聯盟。哇！識講公社聯盟咁威啲，16歲，仲問我一個問題，佢話有啲人認為你哋借高鐵呢個咁嘅餘威係嘛，跟住就搞呢個5區公投廢除功能組別係咪咁啊？咁解啊？咁樣問啊，幾犀利啊！你話真係，我就係我老師啊，佢話你哋有利益㗎，咁但係我梗係唔同意啦，係咪？哇！咁犀利，16歲。唉，所以都係就係早2日，叫佢加入我哋嘅喺海麗村叫佢加入我哋嘅青年組填咗表噶啦，我即刻叫呢喺度填表嘅大佬，即係我講啊呢啲人才嚟嘅政治人才，即係我哋就只能夠通過呢個新媒體，通過呢啲咁嘅互聯網，通過我哋落區，即係呢種所謂多條多嘅接觸，直接面對面呢種接觸，去即係將我哋呢個理念好清晰咁話俾啲即係居民聽。我呢幾次嘅經驗都係好嘅，甚至我嗰次去藍田平田村嗰啲左仔鬥嚟㗎啦，嗰啲已經係嘛？
都有好多人喺個球場度聽我哋講嘢，就埋嚟握手影相，係咪？聽日我去慈雲山，係咪？我係冇停聽日嘅，幾點喺邊啊？慈雲山要俾啲朋友知喎。我唔慈雲山慈正村咯，7點鐘好似7點半鐘，8點嗰啲8點放工食完飯慈正村係嘛？咁我哋喺個網頁度有寫嘅，休息一陣先。